萬萬冇諗到90萬就可以喺橫琴攞低呢套公寓噶啦，可以辦居住證，可以開公司。嗱，呢度用佢黃出去呢，就可以睇我哋個海景，同埋睇埋澳門煙花節，可以喺呢度睇到噶。呢個房呢，佢50平方，可以做2間房、2個衛生間噶。2樓嘅話呢，分別咧做咗2間房。依家我哋上2樓睇下。旁邊咧行落嚟咧係旁邊一間房，我哋去另外一間房睇下。呢間房咧就可以做主人房啦。望出去咧，我哋啲海景係非常之靚嘅。望出去呢個係我哋個海景啦。睇下啲海景非常之靚。好啦，依家我哋落嚟睇下個衛生間。呢旁邊個衛生間咧都好大下嘅，空間都好大。旁邊呢度咧可以煮飯嘅。呢度咧好似我哋嘅公寓嚟㗎，呢個公寓。對呢套房感興趣嘅老細咧，可以關注我喺左下角嗰度，滴滴我啊，拜拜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